節嘅發言時間結束之前咧，30秒會有一丁提示，夠鐘咧就有兩丁嘅提示，超時15下咧就會連丁數下。詳細嘅賽規咧就早前發布俾各位，即係各個參賽學校啦。咁如果比賽期間出現任何問題咧，我哋會暫停呢一個比賽啦，交由現場3位評判即場作出裁決。所以想問咧，雙方對賽雙方啦，對於賽規有冇問題咧？好。咁冇嘅話咧，而家我哋先請正方主辯發言，你會有4分鐘嘅發言時間。準備好咧，可以用嘅時言時意。評判主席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二戰結束後，各國明白戰爭的成本過高，亦並非有效解決國際紛爭的方法。因此，各國組成聯合國，透過一國一票的原則，以協商的手段去解決問題。正如聯合國會章第一條指出，聯合國的成立目標是為了維護世界的和平和安全，並採取有效的集體辦法消除和平威脅。可惜的是，安理會常任理事國作為聯合國的決策機關，公然違反一國一票的原則，由中、英、美、法、俄5個國家永久把持一票否決權。換言之，即使議案獲所有國家一致通過，只要5個常任理事國的其中一個投反對票，議案就即時作棄。例如俄羅斯在2022年入侵烏克蘭，聯合國表示要求俄羅斯立刻停止侵犯烏克蘭的軍事行動。193個國家中有140個投下贊成，但其後當議案上交到安理會去審視的時候，常任理事國俄羅斯動用一票否決權將議案否決，最終國際法無法執行，無法派出聯合國的維和部隊，令到烏克蘭民眾繼續活在戰火之中。可見常任理事國的否決權力過大，國家只可以用作謀取私利，無法促進和平。因此，我方倡議直接取消常任理事國的制度及其否決權，以選舉選出15個理事國，2年更換一次，而內部決議投票則根據少數服從多數的原則。因此，辯題的成立與否就要視乎取消否決權後能否促進和平及國際共識。我方支持取消，原因有二：第一，加強制衡力量，減少戰爭爆發。聯合國的原意是以國際的力量互相制衡，但現時守則否決權的國家以及盟友可以避開聯合國的制裁，繼續漠視整體的利益。例如在2014年俄羅斯入侵克里米亞半島，並干預烏克蘭的主權和領土完整，聯合國無法有效作出決議，導致俄羅斯在2022年有恃無恐，更大規模地攻打烏克蘭，同時削弱了烏克蘭作為歐俄緩衝突的角色，引發美歐和俄國之間更大規模的戰爭。相反，以少數服從多數的原則，不論是2014年的克里米亞半島，還是2022年的俄烏衝突，從擁有過半數的國家支持，可以根據國際法去制裁，維持整體的利益。第二，政治凌駕人權有違國際原則。2021年緬甸軍政府上台引發內亂為例，根據政治反援助協會數據，自政變以來，軍政府部隊已經打死超過860人。作為盟友，在2010年至2019年期間，中俄向緬甸軍方提供87%的武器，包括戰鬥機、防空飛彈。至2021年，聯合國決議呼籲緬甸軍方立刻停止一切針對和平抗議者的暴力行為，並結束對於互聯網、社交媒體的限制。但決議獲得119個國家的支持，但由於中國和俄羅斯反對，議案不具約束力，無法作出實際的行動，大批的緬甸民主人士被公開處刑，人權危機一觸即發。總結而言，否決權無法阻止戰爭，更加漠視人權。反問有方同學，常任理事國的權力需不需要獲得制衡呢？多謝各位。就會覺得否決權會造成阻撓議案通過同埋有大國有特權啦。但事實上，聯合國成立嘅時候就已經有否決權。如果咁有問題，點解喺過去76年由最初46個國家倍增到今日193個國家咧？其實否決權正正為安理會同聯合國發揮住兩個重要嘅作用：第一，保障大國利益，奠定合作基礎；
否決權確保安理會不會通過一些損害五常利益的議案，令這五個最具軍事和經濟實力，同時又有不同意識形態的國家又有因一起合作，例如冷戰時的美蘇兩國，或者今日的美中兩個陣營，即使意識形態和國際利益上有衝突，都可以坐在一起合作。第二，提高議案通過門檻，確保公信力。由於只要有一個五常反對，議案就會被否決，意味著所有安理會通過的議案都必然是五常的共識。議案通過的門檻雖然高，不過一旦通過就獲不同勢力支持，例如中、美、俄三方，令議案具公信力，可以在國際間全力推行。可見否決權令不同政治勢力有合作基礎，並確保安理會的決議有公信力和資源實行，不會淪為紙上談兵。舉一個實質例子，現時塞浦路斯的非軍事達預測了1000名聯合國維和部隊，規模遠少於當地數以萬計的軍隊，但他們仍可以順利執行維和任務，不受雙方攻擊，源於聯合國的中立性和公信力。否決權下獲通過的議案代表大多數國家，加上五常的一致支持，是維和行動順利進行的基石。要衡量辯題的標準在於取消否決權後對安理會達成維持國際和平的安全及安全的使命是否利大於弊。我方反對辯題原因有二：一、取消否決權無助減少國際衝突，國際間一直存在未能平息的衝突，一種是主權問題，例如台灣問題、俄烏戰爭等；另一種是意識形態上的分歧，包括民主與獨裁的對立、人權問題等。這些衝突牽涉原則問題，涉事國家不會退讓，故多年來和談都沒有進展，但同時全面戰爭又要付上極大極高的代價，所以雙方都不選擇正面衝突，令現狀難以改變。而取消否決權既不會增加和談的誘因，亦不會令國家避免全面衝突的態度突然轉變，無助解決現存僵持不下的國際衝突，而破壞國際合作，削弱維和成效。取消否決權意味著即使議案有損任何五常的權益，都有機會被通過，直接削弱議案的公信力，到最後會演變成鬥票數多。如果美國盟友較多，就只會通過有利美國的議案，威脅中俄利益。相反，如果中國盟友多啲，就成為另一個一帶一路。無論邊一種情況，都會引起一方陣營不滿。利益受損的大國唔會再投放咁多資源喺安理會，甚至會同盟國退出安理會。根據2022年美國國會研究資料，美國承擔了聯合國20%的常規預算，以及接近30%的維和預算。想像下，美國因為沒有否決權而退出安理會，維和部隊的支出由誰承擔呢？維和行動再沒有國際共識，又是否可以做到現在的成效呢？可見否決權是各國合作的基礎，令聯合國有能力、有公信力去執行維和行動的必要條件。最後想問友方，如果否決權咁唔公平，各國咁不滿，點解聯合國成員嘅數目長年嚟都不減反增呢？多謝各位。反方主辯發言時間為3分48秒，無過時，無需扣分。咁跟住落嚟咧，我哋會進行公辯嘅環節，公辯一方可以自由挑選對方一位辯員去回答問題，並且可以打斷對手嘅發言去進行追問。回答方不得反問，亦不得打斷公辯一方發言。如有違規，公辯一方可以即時指出。評判如果認可的話咧，就可以直接扣分，每次1分。如果公辯一方咧如常發言，評判咧則可以自行決定是否扣分。想問雙方有冇問題？好，咁呢度咧都想請評判留意啦。咁填寫公辯申訴嘅時候咧，要特別留意呢個填寫嘅次序。特別是反方的分子啦，第一格依發言次序是回答的分數，咁第二格咧先係呢一個嘅發問分數。咁我哋而家先有請正方派出一位嘅辯員去作出公辯，同埋你可以自由選擇反方一位辯員接受質詢。咁你選擇邊位？正方。好，正方主辯。同埋反方主辯。同反方主辯好。咁正方嘅公辯開始有2分鐘發言時間，請聽好先你嘅陳詞意。剛才有方說否決權是作為合作的基礎保護5個大國，但是現時正正因為保護了5個大國而失落了、忽略了其他國家的利益，其實有方是否覺得現時其他國家不重要，只需要你5個常任理事覺得可以？其實不是，但是因為聯合國的經濟和軍事實力都是因為由這5個大國
啦。咁我哋應該首先考慮咗呢五個五常嘅。係啊，但係到時咧，五個大國咧會將自己嘅利益擺喺先咧，導致出現好多戰爭發生啦。所以咧，有方咧同唔同意咧聯合國要促進和平，導致世界係達到共識咧？但係其實當呢個否決權冇咗之後咧，都唔代表啲戰爭唔會發生嘅喎。但係就如俄烏戰爭，正正係因為咧俄羅斯反對咧，導致咧無法派出維護部隊，所以咧現時咧俄羅斯咧同烏克蘭咧就打緊仗，導致咧烏克蘭民眾咧民不聊生啦。咁有方咧同唔同意咧？如果無否決權多時而少數服從多數嘅形式咧，維護部隊就可以派出，咁就導致現時烏克蘭唔會咁嚴重一個戰火情況。我同意，如果少數即係少數嘅票數係要服從。係啦，有方同意啦，所以咧現時情況下咧，否決權咧正正係因為縱容大國，即使咧俄羅斯打烏克蘭咧，縱容否決權咧，安理會咧都一樣做唔到嘢咧，所以咧咁樣就違反咗咧。但係就算冇咗否決權，咁你當安理會入邊嘅盟友係可能多啲係俄羅斯嗰邊，咁就可以令到成係啦，所以咧有方咧答唔到我方嘅問題啦，因為咧和平維持唔到和平啦。有方先咧又話大國會退出啦，咁請有方論證翻啦，邊個國家咧表示自己會否決咗之後會退出咧？普京有曾經話過自己會因為呢啲咁嘅利益會退出咯。但係咧現時咧佢用咗否決權之後咧，為自己國家嘅利益咧去達到佢嘅目的之後咧，咁現時咧其實有方都解釋唔到咧，否決權咧係一個縱容大國去操控聯合國嘅工具喎。有方回答唔到咁多方問題咧，我方再問有方咧同唔同意？好，跟住咧就有請反方進行公辯，反方正自由派出一位辯員，並且選擇正方一位辯員受質詢。反方派出一副，我要選擇正方一副。咁準備好先係繼續示意。嗱，首先澄清翻咧，俄羅斯從來都冇提出過議案係話要派出維和部隊去到烏克蘭去維和㗎。好啦，淨係得譴責俄羅斯嘅議案啫。好啦，想問有方王，既然都承認我哋要和平啦，好啦，我想問你啦，你覺得取消咗否決權之後，這個要譴責俄羅斯嘅議案係咪會更加容易被通過呢？但係今日有方同學你話俄羅斯嘅議案通過唔係咯，因為今日有方王好簡單，你答我譴責俄羅斯嘅議案到底通過定唔通過？唔通過。嗱，點解啊？有方同學，你話派出維和部隊都通過啦，點解譴責就唔通過？因為今日佢有否決權，可以否到。嗱，我係話取消咗否決權之後嘅世界，你夠簡單答我，通過定唔通過？但係其實其他國家好啦，睇嚟有方同學都答唔到我㗎啦。好啦，我同你講啦，俄羅斯咧曾經咧因為話呢個聯合國世界旅遊組織俾歐盟壟斷咗利益，所以佢退出咗啦。咁有方同學點樣保證呢個情況唔會再喺安理會發生咧？有方同學會退出人權，但係佢會唔會退出聯合國先？嗱，唔係啊，方同學，我就係話而家咧，佢因為壟斷呢個利益被歐盟壟斷咗，所以佢就退出啊嘛。咁而家就係當取消否決權之後，咁佢就會咁佢就有可能退出。有方同學論證翻點解唔會退出？你今日有否決權就係引成咗戰爭嘅出現喎。今日俄烏戰爭，好啦，睇嚟有方同學都答唔到啦。首先有方同學要同我論證翻，係咪冇否決權就唔會有戰爭發生？嗱，好啦，睇嚟有方同學今日都答唔到我啦。我再問有方同學，有方同學覺得聯合國需唔需要維持中立？需要。嗱，好啦，有方同學都承認咗要需要啦。咁我想問你啦，取消咗否決權，係咪票多就通過，票少就唔通過？你今日佢都可以有。嗱，好簡單答我，票多通過係咪？係。嗱，好啦，咁我想問你啦，今日中國同美國處於對立面，咁如果係取消咗否決權之後，係咪可以瘋狂通過一啲譴責中國或者對中國不利嘅議案啊？有方同學麻煩回答。嗱，好啦，有方同學明明就話票多就通過，票少就唔通過，而家就話時間結束，各位。好，現在咧辯論嘅環節就結束啦。咁之後會翻去辯位嘅環節。咁輪到咧正方第一盤辯，你會有三分鐘嘅時間發言，準備好先向嘅前示意。主席、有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啱啱歸納翻公辯啦。有方同學問我哋，究竟少數服從多數係咪依家所有嘅係咪會偏向多數嘅方面？但係依家否決權嘅存在就係令到少數嘅國家係冇得聽佢嘅聲音。有方同學依家咪漠視咗少數國家嘅利益，佢嘅副先係有方嘅立場。有方同學嘅立場係覺得維持安理
會冇完全冇問題，所以唔需要取消。但我覺得主憲都講咗，否決權令到成個聯合國嘅決策機制癱瘓。例如俄羅斯為咗阻止美英法對敍利亞嘅軍事行動，已經11次動用咗安理會否決權，都阻止唔到戰爭，令到敍利亞嘅戰事持續。去到2022年，聯合國報告都話敍利亞嘅戰事不斷升級，出現大規模侵犯人權問題。但聯合國啲實際行動做唔到，所以就連美國、法國啲常任理事國都公開支持削弱聯合國否決權，證明咗得利益者都要去有一個更加高效嘅聯合國。友方又用咩理據去維持一個冇用嘅制度？所以簡單歸納，友方本質上面反對唔到聯合國需要廢除否決權，先可以促進和平。因此友方得翻幾個質疑。有方同學擔心咧，就係取消否決權之後，大國就會即刻退出。但首先，有方同學嘅論證好粗疏，覺得過往二戰時候，大國需要否決權先加入聯合國，等於今時今日冇咗否決權就會直接退出。但我方主辯都論證咗，喺全球化嘅背景下面，國家同國家嘅利益係環環相扣，唔再係單邊主義。到底有咩國家會咁輕易取消一個咁有代表性國際組織呢？其次，現上面五常國家點睇咧？先睇聯合國貢獻最大嘅美國，美國駐聯合國大使湯馬斯·霍林彼得公開表明，針對聯合國嘅否決權嘅方案，美國願意接受明智而可信嘅提議，更認為大國應該根據更大嘅合法性展示出願意妥協嘅意願。再睇法國，早喺2015年70年代就冇再動用過否決權嘅法國，喺聯合國嘅大會上表示，當議題有關大規模戰爭屠殺嘅時候，安理會否決權理應被放棄。有個同學仲話，今日會出現拉攏問題，但其實國際間本來就有陣營之分，例如歐盟、北約等，又係咪關冇咗否決權事？相反，正正因為大國要拉攏小國，要獲得小國嘅認同，大國先會有更有動機去同小國溝通，了解小國嘅意見，凝聚更多人嘅共識。點解一個以和平為目的嘅組織，更凝聚更多共識，反而係廢呢？有個同學又有話到，如果取消常任理事國嘅大國就唔會支付安理會嘅費用，但等陣先。聯合國嘅數據顯示，常任理事國之一嘅美國就欠款共22.5億美元。而家既然都冇諗住交，點解仲擔心取消聯合國之後唔諗住交咧？在各位二戰之後，世界一片混亂，而聯合國嘅出現被譽為人類未來嘅偉大希望。人類希望透過聯合國解決世界嘅共同問題，解決紛爭。避免開戰，但時至今日，聯合國淪為公器私用、特權國家逃避制裁工具。例如2018年嘅以巴衝突為例，單單數個星期就令至少123人死亡，逾12000人受傷。當時聯合國指出，加強保護巴勒斯坦平民嘅議案，但正正因為美國同以色列係盟友關係，即使有三個二國家提議。同埋喺安理會通過
案通過咗之後嘅執行成效。好啦，今日就假設真係有啲實質性議案被提出並且通過啦，就好似有方同學一開始同我哋講嗰啲中國俄羅斯啊否決咗嗰啲緬甸嘅議案，但我哋要睇翻點解中國同俄羅斯要否決呢啲議案先，就正正係因為呢啲咁嘅議案傷害到佢哋嘅同鄰國緬甸嘅利益啊嘛，咁取消咗否決權之後，咁佢哋仍然係會佢嘅盟友啊嘛，咁佢仍然會支持佢嘅盟友噶嘛，咁取消咗否決權之後，多票嘅一方咧就可以通過任何議案，變相票少咧就會利益受損，冇辦法維持大國之間嘅互相制衡。有方同學點樣保證呢啲通過咗嘅議案公信力唔會下降呢？如果安理會可以一而再、再而三咁樣通過有損中美俄以及佢哋同盟國嘅利益嘅議案，佢哋根本就唔再有誘因玩呢個咁嘅遊戲。所以普京咧都話咧，取消否決權會令聯合國消亡。特朗普都曾經講過咧，美國對聯合國提供嘅資助同埋會費咧係過高。美國咧亦都不乏聲音認為咧，聯合國喺美國嘅參與同埋付出咧係得不到相應回報嘅。多謝各位。佢自己都有執行嘅問題。有位同學同我哋講，大國會退出安理會，聯合國就永存失望。但等陣先，安理會嘅阻嚇性係用於聯合國安理會以傳統和平捍衞者嘅身份介入衝突時，作為呢個阻嚇作用。我方明白聯合國唔係第一個國家，即使有大國退出咗安理會，都唔代表阻嚇性並非唔存在。今日俄羅斯入侵烏克蘭，聯合國本應依聯合國憲章規定，以傳統和平捍衞者身份介入衝突。但佢因為五國常任理事國之一嘅俄羅斯受壓否決權，而阻止咗安理會要求俄羅斯撤軍嘅決議。既然有方執行咗阻嚇性，不如取消咗一啲因為一票否決權而令，不如取消一票否決權令聯合國可以加入衝突，先同我方講阻嚇性太過嘅問題。有方又質疑話咗冇嘅反擊否決權，戰爭一樣唔會停火。我方同意，但如果有方同樣反對唔到，既然取消咗否決權，安理會嘅決策唔需要被大國癱瘓，應該可以發揮到促進和平嘅作用。以俄烏戰爭為例，若然俄羅斯冇否決權，安理會通過決議後，就可以派遣維和部隊譴責、制裁，迫使俄羅斯退兵。反問有方，安理會嘅權力喺一兩個國家身上，係咪以後唔會出現戰？係咪以後再有出現戰爭，聯合國一翹埋雙手咩都唔理呢？嚟到以父為戰，我哋由兩方面出發去總結成場比賽。第一，聯合國出現嘅原意，聯合國嘅出現正正希望避免一戰、二戰等嘅大規模戰爭。但聯合國成立至今更加多係重要。反問前場問咗友邦，以巴衝突、波克戰爭、克里隆亞，甚至去到今日嘅大規模衝突難，根本唔係聯合國所鼓勵嘅咁樣和平。以上戰爭聯合國通通都想介入，但卻因為一票否決權而無法通過，咁又係咪叫做表現？所以，正如聯合國秘書長古特瑞斯話。安理會未能盡所能防止同結束呢場俄烏戰爭，兵職員聯合國安理會係失敗，而且令人失望。明明決議已經係眾多成員國中的共識，奠定咗基礎，但最後五十可以漠視大部分國家嘅共識，點樣又係有助和平咧？有方同學解釋唔到。第二，改善方法，所以有方都反對唔到，喺否決權嘅機制底下，超保障到少數國家，整個否決權制度背後又擔心會得罪大國，唔敢維護佢哋意願。但在我方方案下，以多數國家的議員為主共同決議，當探討人權、戰爭等議題時，每因為一個國家的個別利益而違背了整體利益。以核為例，各國共識要減少核的使用量，但不可頻頻試核。2022年，聯合國提出對核實施新制裁，以阻止試核試，但以不可由夥伴關係的聯合國進行否決票。正如美國資深外交官大魯特斯指出，部分國家使用一票否決權並不是為了國際社會的集體安全保障，而單純為了保護強權的領導性，亦令否決權都是再不多謝各位。其實話啦，美喺一步嘅時候講咗啦，美國咧係機智嘅。
相信啦，話美國咧支持取消否決權噶。嗱，但係咧其實咧美國咧佢只係話咧要限制安理會否決權嘅權力，從來咧都冇講過話要取消否決權呢一樣嘢。嗱，況且啦，而家美國咧係佔據咗近四成嘅軍事出口量啦。嗱，如果咧佢貿然咁退出咗聯合國嘅話咧，咁嗰啲維和部隊啊嗰啲嘅軍事需要嘅嘢咧，由邊個去承擔翻咧？嗱，其實啦，今日友方嘅標準都好奇怪噶。嗱，佢哋嘅標準咧就係要我方咧去論證曬咧，要否決權啦可以咧停止曬所有世界上嘅戰爭咧，先至係利大於弊嘅喎。嗱，今日友方咧佢又帶住公平嘅旗號啦，同我哋講咧冇咗否決權咧先至可以公平，但係咧現實咧又有冇好似友方口中咁美好咧？嗱，友方同我哋講話咧否決權咧就會因為有否決權啦，所以咧我哋就會漠視咗一啲小國嘅聲音啦。所以咧佢哋話咧要每一個國家咧有一票，每一張票咧都要同等份量咧先至得，但係咧在座各位咧點解咁樣就係可以公平呢？嗱，其實啦，可以有好多解讀噶嘛，即係中國咧可以話佢哋有最多嘅十四億嘅人口，佔咗全球最多係全球人口最多嘅國家咧，所以咧佢哋就應該有最多嘅票數。嗱，美國咧可以話佢俾嘅會費最多啦，佔據咗整體聯合國整體嘅22%啦，所以咧佢哋有最多票。嗱，有方究竟用咩標準咧去斷定現況咧就係唔公平咧？一個一票要少數服從多數先至係最公平咧？嗱，更何況啦，一人一票冇否決權嘅世界咧係點咧？我方咧喺立辯嘅時候咧已經不斷咁樣去強調啦，就係咧最後咧會變咗鬥邊方嘅陣營比較多啦。嗱，點解咁樣反而係有利於國際和平嘅理想狀態先？麻煩友方解釋下啦。嗱，所以啦，友方咧話要減少戰爭嘅爆發啦，但係咧其實咧友方咧自己喺公辯嘅時候咧都答唔到我方究竟有冇否決權咧，究竟冇咗否決權咧係咪會少咗戰爭㗎？友方咧自己從來都冇論證過啦。嗱，更加唔好講就係話嗰啲你哋講最後變咗即係冇咗否決權之後咧，嗰啲嘅就會變咗鬥陣營邊個多啦。咁咧其實咧係唔會有助減少世界嘅戰爭㗎，因為咧當嗰啲嘅大國咧，佢哋咧聯手一齊咧，都係可以去可以去蝦到嗰啲嘅小國㗎。嗱，其實咧聽咗咁耐啦，唔知咧在座各位咧有冇諗過點解咧五個掌握住全球經濟咧軍事嘅大國咧係願意放低成見去俾會費入聯合國共同合作咧？其實現實啲嚟講啦，大國咧都只係想維護翻自己嘅利益。如果咧達唔到呢個目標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佢哋係會直接退出合作㗎。嗱，情況咧就好似2017年啦，美國前總統特朗普咧就因為協議損害咗美國嘅利益咧，而退出咗跨太平洋嘅夥伴協定啦。同埋咧，今年俄羅斯咧入侵烏克蘭嘅時候咧，就俾聯合國世界旅遊組織咧暫停咗會籍，佢哋都果斷選擇咗退出。同樣嘅道理啦，否決權咧作為大國保障自己嘅工具啦，取消咗之後咧，就唔會再有誘因俾大國去挑戰為其他國家執行維和行動。多謝各位。反方嘅第二副辯發言時間為3分05秒，好過時唔需扣分。咁現在咧就會進入呢一個自由辯論嘅環節啦。三方各有3分鐘嘅發言時間，當一方嘅發言時間用盡，咁本人咧就會宣布另一方成員嘅發言。多方可以自由派出一位或者多位的辯員發言，而每位的辯員咧都必須在今次的環節發言。在本個環節結束的時候，如果在場人士發現有辯員從未發言的話咧，可以即場提出。出席的話咧，該辯員所出一方就會被每位評判扣除1分。咁啊，雙方有冇問題咧？雙方對於自由辯論的扣分有冇問題咧？好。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就自由辯論環節而家會開始啦。先請四方派出一位辯員首先發言。有方話我方要你一票一個辯員質，雖然顯然有方冇聽清我方嘅發言啦，我方係話。有否決權導致不能遵守一個一票原則，所以要取消否決權來保護小國的利益，友方同不同意？我想問友方同學，究竟能不能證到在取消了否決權之後，安理會是必然會派出維和部隊去烏克蘭維和呢？友方同學，我們可以講到，其實目前現況不是友方同學所講的沒國家提出派維和部隊，而是聯合國直接提出派維和部隊，但加上安理會的時候被俄羅斯好很簡單，問友方一個問題，到底是哪個議案哪次會議提出的？我方只是看到有譴責式議案在聯合國會議通過的。好了，想問友方同學，到底他會不會派出維和部隊去烏克蘭？如果沒有否決權的話，就會派出維和部隊令烏克蘭
啲兒童會啲婦女會俾人攻擊。嗱，好啦，有科學必須要同我哋論證翻，點解啲小個會突然之間唔驚同勇客國產生衝突先？佢係咪想發展核戰爭？等陣先，有方同學，而家我哋方案就係用選舉拉攏小國，咁大個轉用小國利益先會得到小國嘅票數，咁樣佢哋唔驚同小國發生衝突咯，唔驚同大國發生衝突咯。嗱，好啦，有科學同學都係答唔到點解突然之間就唔會驚產生衝突啊？好啦，問有科學同學啦，有科學同學覺得咧一個國家會唔會自己制裁自己咧？但等陣先，而家嘅情況係大國需要小國嘅移民，小國需要大國。而家目前情況就係大國要先驚小國移民，小國先驚大國。所以呢個應該方同學問題。咁我同你講話，一個國家會唔會自己制裁自己？但方同學唔會，所以而家否決權先可以阻止，所以先會導致戰爭發生。嗱，好啦，問友方同學一個問題：而家到底係大國提出嘅資源比較多，定係小國提出俾聯合國安理會嘅資源比較多？我方承認係大國。好啦，咁既然係大國嘅時候，咁點解係小國依賴大國，唔係大國依賴小國咧？但等陣先，有方同學，你哋同我哋講嘅東江嘅例子，其實俄羅斯一樣俾聯合國講話要退出人權理事會，但俄羅斯因為自己知道人權理事會仲未正式，所以自己冇退出。例如特朗普嘅例子，特朗普佢話要退出世衛組織，但之後都係加入咗世衛組織。嗱，好啦，我方明明咧一半已經同你公面已經同你講過，俄羅斯因為壟斷，因為呢個世界旅遊組織壟斷咗，被歐盟壟斷咗利益，所以佢退出。有科學話點樣保證呢個情況唔會再發生？等陣先，有科學同學承認咗人權理事會聯合國口口聲聲講明俄羅斯要退出，但俄羅斯知道重要性，所以冇退出到。咁佢又回應唔到，同你講翻旅遊例子。嗱，唔係啊，有科學，而家正正係因為未取消否決權啊嘛，未取消否決權，咁佢咪唔會退出，因為未損害到佢嘅利益啊嘛。咁有科學同學，你必須要同我論證翻我啱啱嘅問題喎。但等陣先，有科學同學退出人權理事會都可以損害到利益，因為佢損害到利益，佢先唔退出噶嘛。咁佢一直爭住否決權呢個問題唔得。嗱，有科學好奇怪噶，佢話咩損害到，然之後就唔會退出。嗱，好啦，我再問翻有科學同學啦。有科學同學話咧，一個國家唔會自己制裁自己啦。好啦，有科學同學我問你啦，假如咧今日安理會通過咗譴責俄羅斯嘅議案，咁俄羅斯咧，咁佢到底係同聯合國反面啊，定係放棄烏克蘭咧？有科學點解會覺得國家係會放棄咯？或者你放棄咗利益之後就其實佢放棄利益都可以維生目的㗎，佢可以維存人類發展嘅。因為有科學覺得利益咁重要咧。咁點解有方面會覺得咧啲國家就一定係為利益先？咁而家嘅聯合國就正正就係因為佢俾咗好多，就正正就因為啲國家俾咗好多資源啲大國啊嘛。咁有方咁咧，你標準就同我哋講話咧，要解決曬啲戰爭。想問你係咪真係要聯合國解決曬所有嘅戰爭，先係做到你所講嘅維持和平先？咁有方同學咪認為唔需要解決戰爭啦？我方方案就係冇可以權聯合國派出維和部隊去做緊和事佬角色，阻止俄烏戰爭之間嘅衝突，令至而家嘅傷亡會產生。唔係啊，今日有方所講嘅少數服從多數，點解可以減少到戰爭嘅發生啊？但等陣先，目前現況就係得俄羅斯幾個國家唔同意，但係而家想派維和部隊都係派唔到啊嘛。嗱，好啦，有方同學一開始明明解釋唔到點解小國嗰啲政治考慮唔會突然之間改變啦。好啦，有方同學，我咧再問你多你一次，如果咧通過咗制裁俄羅斯嘅議案，知唔知道如果俄羅斯係會同聯合國反面啦，定係放棄烏克蘭先？但先呢個就係否決權存在意義咯。今日俄羅斯佢係五常之一，佢就可以想點就點，橫行霸道。但係我方方問下，我哋要注重小國利益，令大國注重小國，而唔係小國注重大國。小國唔需要為咗啲大國犧牲。嗱，好啦，我幫澄清翻先。這個否決權絕對唔係嗰五常為所欲為，而係話損害到各方，損害到自己嘅利益，咁佢咪否決權咯？咁樣咪做到大國之間嘅互相制衡咯？好啦，有方同學根本咧答唔到我方，到底俄羅斯咧係會同聯合國反面咧？定係放棄烏克蘭？好啦，再問多次有科學啦，到底現時都有退出呢個聯合國世界旅遊組織嘅例子啦，有科學到底會唔會應到保唔保證到之後唔會退出安理會咧？但等陣先，有科學，等陣先有科學。而家有科學回應唔到否決權所帶嚟戰爭問題、以巴衝突、俄羅斯入侵烏克蘭等等問題，科學都回應唔到，就同我哋講否決權嘅問題。嗱，可能我哋今日就係討論緊否決權嘅問題，所以梗係要討論否決權嘅問題啦。好啦，有科學，我問你啦，你到底覺得聯合國需唔需要維持中立咧？聯合需要維持中立，需要維持和平。嗱，好啦，有科學，既然認同佢需要維持中立嘅時候咧，咁我想問有科學啦，咁係咪美國通過得比較多議案，咁佢就個美國嘅盟友比較多，咁佢就會通過比較多議案咧？但等陣先，有科學認同你所講嘅，但呢個就係我哋方案存在意義同。我方倡議係取消常任理事國制度，以同埋佢嘅否決權，以選舉產生15個理事國兩年更換一次，而內部決議投票是根據少數半多數原則，唔係好似現時咁。嗱，唔係啊，咁樣咪真係睇彩數咯，睇下邊個抽到係邊個國家嘅盟友多，咁佢咪可以通過得比較多嘅議案啦。好啦，有科學，既然你認同我需要維持中立啦，咁有科
先正方係咪主辯武器身份？係。咁如果主辯未有發言嘅話，就有請評判喺爭議自由辯論嗰一個部分去評分。冇啦，評判都扣上分。好，咁現在係辯論嘅環節，三方辯論會有1分鐘嘅準備時間。準備時間結束咧，就會先由正方反方之辯護反方辯論發言，你會有1分鐘嘅時間。位大家好，自从今年2月普京决定发起战争，乌克兰就成为了全世界的焦点。我个人其实都很希望欧美可以提供更加多的支援，令到乌克兰可以尽快击退入侵的敌人。不过现实是很多分析都指出，如果欧美真的派兵参战的话，普京是在没办法的情况下很大机会动用核武，而到时就真的会一发不可收拾。所以很多国家基于这个政治考量，最多只是提供武器给乌克兰，或者是對於呢個俄羅斯實施制裁咁啦，而冇進一步嘅軍事參與。但係方今咧就以為啊，冇咗否決權之後咧，就可以少數服從多數，就可以咧減少戰爭。先不論有方今日只係一廂情願，無視政治現實，標準同我哋講話咩？要聯合國解決曬所有嘅戰爭，咁樣咧就咁先係聯合國嘅職責。而且咧，國際政治從來都唔係有方今日講到話咩想要多數服從少數就可以多數服從。同少數咁樣，好似投班會、選班長咁咁簡單，可以隨心所用。而係每一個國家係都會有佢哋嘅政治盤算，比起理念嘅追求，更多嘅係赤裸裸嘅利益計算。係安理會投嘅每一票都係計過度過。有方今日咧就同我哋講話要公平，但係咧有方今日對於公平嘅標準同埋定義好簡單，就係啲咩咧？就好似有方今日議會嘅自由辯咁樣喺入邊講嘅，就係小國唔使為大國㗎。但係咧，大國要為小國，原來呢個就係有方今日眼中嘅公平。中美俄呢三個國家咧，佢都擁有巨大影響力，但係歸根究底唔係因為否決權令到佢哋強大，而係因為中國佢擁有龐大嘅生產力同埋人口嘅優勢，而發展出強大嘅經濟同埋國事嘅實力。美國就係靠壓倒性嘅軍事實力去維持地位。俄羅斯除咗有強大嘅軍隊之外咧，亦都坐擁大量嘅石油同埋天然氣，得以喺蘇聯崩潰之後仍然維持住實力。其實今日從來都唔係我方今日偏袒大國，想俾特權佢哋，而係咧我無論我哋中唔中意都好，呢三個大國一直都係支撐住聯合國一半嘅會費同埋出口世界近60-70%嘅武器啦，基本上就掌握咗世界嘅命運。如果唔係由佢否決權咧，根本就冇任何嘅方法可以令到呢啲強大嘅國家互相制衡到對方，同時又能夠避免到衝突，維持到國際合作。有方今日咧就同我哋講話咧，其實和平嘅方法咧就係解決戰爭，但其實咧有方今日咧就完全冇諗過，如果冇咗否決權呢一個剎車，就會有啲咩後果咧？就係咧少數服從多數聽落係好好，但係有方今日冇理過。冇理過到底大國會唔會喺少數多數同少數呢一個政策底下咧，佢就唔會結盟，唔會因為多數就去揾一啲盟友，跟住夾埋一齊蝦啲小國，有乜冇解釋過？而且喺多數同少數都仍然會出呢個問題，就係因為政治本身就係有呢個陣容，就係所以先會令到聯合國成為第二個歐盟。有方今日一副同我哋講啲咩？就係咧本身咧啲國家就有陣容㗎啦，所以咧其實點解？所以其實會出現呢一啲
係好平凡又唔緊要㗎。我哋頭先就正正用呢個大個優勢幫助佢啫嘛，陣容唔緊要，因為咧已經有歐盟呢啲，所以陣容唔緊要。原來有方今日咧，不如搞清楚翻聯合國到底佢係唔係應該有政治傾向？聯合國係一個公平，係將中立，係唔應該有政治傾向。更加唔係有方義父咁樣講話，聯合國嘅作用係為咗阻嚇性。原來有方眼中咧，聯合國就係第二個歐盟，就係、是、為咗阻嚇性。其實。如果真係好似友方今日所講啦，如果真係咁嘅，我哋會唔再係為一個大個模糊紅色嘅場合，而係變成咗一啲某啲為政治勢力把持嘅呢個地方啦。就算呢啲大個冇直接退出，安理會公信力亦都會蕩然無存，代表住安理會立場中立嘅維和部隊都唔能夠執行任務，因為佢只係代表某一個政治勢力，唔會再得到其他國家嘅信服，徹底瓦解咗國家嘅信服力。聯合國的確唔係萬能，佢做到嘅嘢都係好有限，但係咧否決權都令到佢門檻好高。但正正就係因為咧，但正正就係因為咁咧，先可以令到佢，即係正正就係因為呢個好重要，所以先唔能夠招式令改嘛。因為我哋討論嘅唔係安理會，係因為安理會係佢講到好多好多唔係嘢需要研究把關。多謝各位。裁判主席、友方同學、在座各位，大家好。首先歡迎一下友方嘅辯論環節啦。友方一直講咧要堅持大國會退出，所以使用少數服從多數就會引起拉攏。但係原來嘅否決權咧，本來都會有陣營之分，甚至會出現濫權嘅狀況。友方一直忽視咧而家嘅狀況啦，就對針對咧少數嘅利益，將大國嘅利益凌駕於所有小利益之上。而友方話現時聯合國由首先友方咧係一直質疑我方反方案嘅，話由選舉產生理事國係一直會出現拉攏問題，但我方兩個副辯咧都一直追問，本身唔同國家之間咧都已經分黨分派啦。點解呢個就係選舉嘅壞處咧？友方解釋唔到。其次咧，拉攏都唔一定係壞事。喺我方方案之下咧，陣旗因為大國咧，為咗得到小國嘅選票咧，就會更加容易聆聽小國嗰啲意見。咁點解呢個又唔係有助於促進世界嘅和平咧？在座各位，世界和平咧先係聯合國嘅目的啦，但唔一定係每一個國家之間嘅最高原則。喺現實生活中咧，有好多大國咧都會寧願犧牲其他小國嘅利益啦，犧牲其他小國嘅安定嚟換取自己嗰啲利益，因此咧將權力集中喺依班人手上面咧，同直接俾佢哋權力開戰根本都冇分別。我哋用咗70年證明聯合國否決權制度嘅不平等，更眼見唔少國家被入侵同破壞，唔少人民失去居所甚至自親。我哋點解要令更多國家白白犧牲，而唔係即刻取消制度，達至真正嘅世界和平呢？多謝各位。正方建議發言時間為2分鐘，各位議員需就翻。咁比賽就告一段落，請大家留喺座位稍等一陣啦。亦都提提各部分咧，最佳辯論員係需要額外評分嘅。請每位評判咧，只需喺中入八位嘅台上辯員當中，選出表現較突出嘅三位，再分別給予評分數。最佳一位是填30，次佳一位填20，餘下一位咧就填10，其餘每位嘅同學咧都不需要填寫嘅。
最多得到成隊的支持，咁你嘅內容上會係唔錯啦，你嘅演繹表達唔錯啦，咁我欣賞你咧係喺你嘅公辯嘅環節裏面，我可以處理得幾好嘅。當然裏面都會有個別一啲問題，舉個例，例如你公辯裏面咧，你去問起對方啦，有啲問題對方答唔到，答唔到你會攞到答唔到嘅分，但係裏面嘅內容未必等於佢本身係合理嘅。例如可能你會問起啊，佢係咪忽略咗其他國家嘅利益？佢係咪自己顧住自己，於是導致戰爭嘅發生？嗱，對方答唔到，我係俾對方答唔到你問到嘅分數。但係呢條問題本身，我係有質疑嘅，即係因為本身喺你嘅主辯內容裏面，我未聽到到底啲邊個大國因為自己乜嘢利益導致咗乜嘢戰爭嘅發生？嗱，呢個裏面係雙方都要學習，喺一啲嘅內容裏面加上什麼，加上為何？例如啱啱你呢條問題裏面就係、是。什麼國家因為自己的什麼利益導致了什麼戰爭的發生呢？在你的主辯那裡我未聽到，但是你直接用在你的公辯裡面，那對方答不到是一回事，但如果你真的有這樣的內容，你可以拎出來拎到更加勁的分數，而你的後場都可以承接拎出來去講，去做個延伸，但坦白說整場來講我是聽不到的，所以到最終呢，我是會有質疑，會不會你們口水交講的未必是事實，只不過對方駁不到這解啫。嗱，呢個係你哋需要去諗嘅。但係以一個嘅處理上面嚟講咧，我哋處理得好嘅噃。而且有另一個現象，我都覺得好有趣嘅喎，係咩咧？係喺結辯準備環節裏面，你哋會調位噶嘛？調位之後，其實係你呢個主辯去同結辯去做溝通，去幫結辯嘅喎。但係同時間好諷刺嘅就係咧，你今場因為你呢個主辯冇講到嘢，確實係你呢個主辯全隊嗰度會扣咗五分嘅喎。嗱，咁我覺得係需要去諗點解會出現呢個現況。因為以你今日場上嘅表現嚟睇，我覺得你應該係其中一個絕對有條件、有能力去進行反駁嘅同學仔。但係自由辯論，反而你又冇乜裏面講到嘢喎。咁我諗啦，我大膽地去講啲未必係事實嘅。不過我自己今日見到，可能我錯㗎，我錯就一笑置之。如果我講嘅係你覺得都可以諗一諗，你就諗一諗。例如會唔會係年級上，於是你自己有時諗到而自己唔夠膽起身？如果係咁嘅話，就隊友要幫佢，你要幫自己。打辯論者咁一回事，係我諗到我就講，同時間隊友有嘢想講，我都會聽隊友所講，大家互相去聆聽同埋鼓勵對方去講嘅。同時都有另一個現象㗎，大家好新啊，實體賽大家好少可以打㗎嘛，所以見到大家今場咧好多好多好多風度上、處理上係唔係常態嘅情況啦。如果大家你哋見唔見你哋嘅對手自由辯論嘅時候，一個講完一個坐低輪住輪住咁樣㗎？你呢邊唔係㗎嘛？阿義富同學，你會一路企喺度㗎嘛？嗱，呢個係一個辯論比賽嘅常態嚟嘅。咁當然，而呢個唔係常態情況，會唔會都有機會導致到令到你下意識地就覺得我要盡量你孭起大部分嘅回答嘅責任？而同時咧，你呢個情況會唔會都令到你嘅隊友傾向於就覺得可以依賴你、信任你，而減少咗自己挺身而出嘅嗰個機會呢？嗱，咁呢個就係真真正正所講嘅團隊合作磨合嘅，唔緊要啦，一隊人好玩就係在於呢個地方。咁呢個咧係我覺得我今場分子上會有反應，但係唔緊要，亦都係一種嘅學習嚟嘅。咁大家都可以去諗一諗啦。反方嘅主辯同學仔，我覺得對於你今日嘅演繹咧，我係唔滿意嘅，我係覺得唔合格嘅，你係要去諗嘅。作為一個主辯，理論上你應該會係較早有你嘅主辯稿啦，有較多你覺得可以去練習嘅內容啦。
所以在你尤其我想講咧，喺你嘅一啲回答攻辯嘅時候咧，隨時當時你嘅即時嘅演繹係可能拎比起你主辯稿拎起你份稿讀緊嘅時候咧，係會更加理想添。又或者另一個分別係咩咧？係你主辯一出到嚟，即刻有一個嘅臨場反應，有一個回應嘅。你嗰個回應咧係一個拎住份稿讀嘅反駁，咁意味住係一個你成隊傾好咗嘅一個駁稿。咁於是你讀嗰段同你自己嘅底稿嘅演繹上係一個太明顯嘅分別，咁所以你就同自己講：我係一個主辯，但我都係一個需要去回應嘅主辯，我係一個需要用到駁稿嘅主辯。駁同我嘅稿，我同樣都需要去練習用心注意。咁我呢度裏面咧係一個少少地俾自己一個提醒咁樣樣啦，係可以去留意嘅。反方咧附一樣嘢去講嘅，我覺得你打得好好，尤其攻辯嘅位置。你攻辯嘅位置，我覺得喺今日場比賽嚟講，已經對我嚟講奠定咗一個第一下嘅巨大轉捩點㗎啦。喺嗰下我已經覺得係對於正方嚟講，就係佢哋已經俾你拖咗一個好巨大嘅劣勢。他們要對於你攻辯留下的各種他們達不到的尾巴，他們在個人位置上逐一去回應、拆解，然後追回這分，追不到的話，基本上那裡你已經贏了很多了。但我跟你說，即如果你剛剛來計的話，在你的攻辯上我覺得你發光的，於是我有一個建議會想給你，就是如果你想再進一步的話，你要去留意你的聲量、聲線的運用。有人知道這些人真的天賦條件，把聲音很好，我很羨慕他們，真的很多都是這樣，我不是的。咁所以要去特別留意自己嘅用聲，甚至會唔會有啲所謂嘅叫惡，但惡嗰個好膚淺嘅，嗱呢個係惡嘅有少會，但惡呢樣嘢咧係叫好膚淺嘅嘢，我唔係真係講緊惡，因為如果你對自己有好高好高嘅要求咧，唔只係講惡唔惡，要改到唔惡係一件唔難嘅事，係淨諗我嘅聲底本身冇其他人咁好嘅時候，我點樣透過唔同嘅一啲節奏嘅變化，我啲嘅你嘅動作表情，你嗰啲停頓連。做埋啲氣嘅運用，去令到你一把本身聲底唔係特別好嘅聲，而能夠開闊到你嘅內容，去到更加遠嘅地方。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你可以去諗嘅一樣嘢。自由辯論係打得唔好嘅，自由辯論我覺得你一啲理解上理解錯對方想講嘅，只不過對方都打唔死你咁解嘅。對雙方所有嘅同學仔嘅意見係你哋嘅風度，因為實體賽啊嘛，咁一定會有啲唔注意㗎。但你唔注意唔等於我唔扣分，我一定會扣。例如最明顯。考官同學，你太多嘅討論太大聲啦！你哋嘅大聲係完全會影響咗正方同學嘅內容表達同埋我嘅一個接收嘅。此其一，正方同學個別同學企得太前啦，你企得太前，你講得唔算大聲，係會令到考官同學真係聽唔到。我聽得到你講嘢，佢聽到你講嘢。咁例如反方嘅結辯係好明顯，中間有個別嘅同學仔咧，佢會大起成頭咁樣樣。嗱，咁係 OK 嘅，冇問題，因為你確實係需要用心去聆聽，同埋確而且實，我認真地講。如果我是一個辯論員坐在牆上面，然後我真的聽不到對方去講嘢，我是要想怎樣面對這個問題。而其中一個可以解決的問題，是可以透過我一些反應表達，令到可能是主席啦，或者令到評判等等啦，是會覺得這個情況需不需要處理呢？事實上主席不應該處理，因為這些是我們評判會 judge 的。然後但是我作為一個評判就覺得，哦，是的，他真的聽不到，那會有一個不公平的情況，或者意味著你的聲量不夠大，聲量不夠大就是把聲不夠好了，咁我哋要扣下你嘅分額咁樣，因為事實上呢個會有影響。咁呢個雙方大家都可以留意住你哋各種嘅一啲風度，或者係一啲嘅聲量嘅運用等等啦。好啦，去翻內容嘅重心。內容重心咧，我覺得今場嚟計最大最可惜嘅地方，在於大家有陣時會甩主線。例如你哋正方咧，其實我主線設計係比你哋高過對面嘅。尤其關鍵，我覺得反方嘅嗱，未必係你成條主線。但主辯稿嘅寫嘅內容咧，係會好影響我對主線嘅嗰個接收嘅。主辯稿反方主辯稿，我覺得係寫得唔算理想。唔算理想嘅原因咧，係在於佢裏面你裏面咧拆分得比較複雜。拆分得複雜本身唔等於一件壞事嚟嘅，但係內容互相同埋你嘅演繹，再加埋你嘅例子係應該要互相配合嘅。所以我作為一個評判，我實際嘅感受就係聽落嘅時候咧，我覺得接收上有時去到一個位，我未聽得切 ，pretend 明。我期待有進一步的解釋的時候咧，會跳咗去另一個部分，呢個係第一。第二是反方的部分論點，你哋嘅書寫上的角度，例如你哋嘅 points one， 你哋個書寫的方向咧，唔係正面，點形容呢？即係例如我哋講嘛，例如取消否決權會帶嚟啲乜嘢嘅問題，咁係好直接嘅。你嗰種係一種嘅逆向嘅講法，就係、如果冇否決權，會可能會咁嘅情況。同埋你不斷地，可能你有陣時講緊嘅係，
需要去面對呢個問題，有主權嘅問題，有意識形態嘅問題。全面戰爭會付上極大嘅代價，但你唔係直接地去推論完之後有一個結論同我講，所以會面對乜嘢情況，會有乜嘢危機，於是要解決啲乜嘢。咁嗰度我覺得喺個表達上面嚟講咧，係過於複雜而唔夠直接嘅。咁呢樣可以諗啦。正方咧，我本身欣賞你其中一樣咧，係你個主線裡面嘅第二點。即係因為坦白講，呢條辯題好多人都會遇咗好多唔同內容啦，俄烏戰爭啦、戰爭、戰爭、戰爭，呢個係重點嚟㗎啦。咁我覺得正方本身你設嘅第二個論點咧，係人權、緬甸、中俄向緬甸軍人呼籲停止嗰啲嘅一啲嘅人民嘅網絡監控嗰啲，我覺得其實係幾好嘅。意思上我想講呢一點咧，係反方冇特別應你哋，但係你哋自己都冇任何嘅延伸嘅。咁呢一點係我本身諗緊啊，呢個主線設計上係有一定嘅心思，兼且你有舉一個例子。於是我當時都係諗緊啦，我就睇反方係咪有好充分嘅準備。如果一嘢拆咗你，代表佢好有充分準備，咁代表住你呢個對我嚟講都唔關特別嘅心思啊。咁 OK， 我當冇嘢。但如果反方嗰下，即係我諗翻就係反方冇特別去處理拆解或者打你嘅話咧，咁代表住你設呢一個論點本身係一個比較有力啲，或者比較冇咁容易令到反方一聽就叮一聲我就打你先嘅論點嚟嘅喎，係一個好嘅內容嚟嘅喎。但你哋自己冇延伸。冇任何嘅延伸係全甩嘅，咁我呢個你哋要留意住一個內容上嘅互相配合。另一樣，我呢場比賽一定係㗎啦，係個例子，雙方都係，而事實上都係嘅。我哋前場嘅例子比較多啲，尤其反方咧係要讚你哋嘅例子運用得好嘅。例如世界旅遊組織嘅例子裏面，俄羅斯因為嗰利益受損，於是退出，我覺得係一個非常有力嘅例子嚟嘅，因為係一個直接可以參考到。因為你好想推演嘅就係，如果呢個否決權冇咗，俄羅斯等等隨時會退出，或者嗱，亦都另一樣，我覺得你表達得好嘅，唔係下去到咁極端。你前面會先鋪就係，就算唔係講退出，佢都係會減少資源嘅投入。我覺得呢啲係幾好嘅，尤其當佢一問到你呢個公平有邊俄羅斯有冇講過，邊個講過啊？你哋話普京講過喎，嗱我唔肯定係咪真啦，但係如果我先當係真啦，喂普京講過咧，其實係即刻答到你，所以你應該答得好大聲嘅嗰度係。咁啊，然後嗰個例子咧，旅遊組織咧，我覺得係一個好有力嘅例子，去幫你哋去推演嘅。咁而我想講你哋嘅自由辯論裏面，其實你哋有例子㗎，人權理事會啊，等等嗰啲。但喺你哋個人位置裏面冇拎出嚟去搏，而喺自由辯論先拎出嚟講，我覺得係好幾可惜嘅。但係同樣相方就係你哋嘅例子後場推演太少啦。呢場其實我覺得理想嘅靚嘅演繹咧，靚嘅推論係咩呢？是大家明白了整個推論之後，那你們一定是就是講緊假設沒有否決權，而你們講緊嘅是假設沒有否決權，你都預咗對方講多數制㗎啦，你是不是預咗對方講多數制？少數同多數嘅啫，你好明顯係㗎啦。所以你們應該要做的就是假設對方嗰個少數同多數制在過去用否決權而沒有發生的議案怎樣做？即例如你應該去走出嚟同我講。我哋睇翻安理會嘅會議記錄，例如2009年，例如2019年，例如幾多幾多年，當時有乜嘢議案，有咩議案，有咩議案，有咩議案，全部通過唔到，因為咩？就係因為有否決權，於是變成咗聯合國唔會出現有我所講嗰種嘅少數服從多數，於是聯合國嘅力量就成為咗某一個大陣營嘅力量，於是令到成個世界局勢有傾側。如果喺佢嘅做法之中咧？例如當時一個我假設我當制裁呢個嘅我亂吹嘅而家係，例如制裁呢個嘅非洲都嚟乜乜乜碳排放八，原來呢堆嘢全部一定係對中國發展中國家係不利㗎，對中國一堆發展中國家嘅盟友係不利㗎。咁但係如果而家我有法國、有英國、有美國，即係我已經有三個半數啦，喺佢嘅制度之下，呢、這個議案係咪應該會通過？係。呢、這個議案係咪會通過？係。呢、這個議案係咪會通過？係。呢啲議案係咪對於發展中國家係不利？係。呢啲議案對發展中國家不利嘅話，咁你淨係答我啦，中國或者俄羅斯係咪會無動於衷，冇任何影響，冇所謂好啦，你攞我利益啦，好啦，你攞我民國利益係咪？係嘅話，你論證我聽。如果唔係嘅話，你係咪要面對一個危機？就係佢哋可能會因為咁而不滿。不滿嘅結果可以好多樣，例如可能係。資源嘅減少投放，例如可能係你哋講嘅退出，例如可能係甚至乎聯合國嘅發展中國家覺得自己俾人欺凌緊，於是要走等等，唔緊要啦，都係推演咧，都係吹嘅啫。但係點解你喺後邊嘅吹水前面，你用過去嘅實例去做一個實際推演？呢個係我講緊你哋其實可以做更加多嘅一個嘅制度改變嘅推演。調翻轉，你哋就應該要更加多去講，如果係冇咗否決權，會出現啲咩情況？
今日咧，你哋其中一樣係會有不斷去講嘅就係維和部隊。對方嘅回應係咩咧？對方不斷嘅回應方法就係講話冇呢個議案，得譴責啫。我同我唔好講大話，冇維和部隊嘅方案嘅嗱，我唔知真相喎，真係。咁但如果係有嘅，咁你哋就要有資料拎出嚟講，鬼要怪自己今場冇拎到資料出嚟講。嗱，如果真係冇嘅，點解會咁講啫？就因為其實佢都驚。他今天其實沒有否定過如果有這個議案在你的制度之下太維和部隊會怎樣，他不斷說的是說一現在沒有這個議案，但是你可以假設那如果有呢就問他了，那如他然後下一步他就說有都不會派，有都不會派，他的論證就是因為這個的擁核國小國不敢跟他衝突。好的，那你就去拆位，第一你先不要理這個擁核國一樣先，那如果派呢我不要理做不做先，咁如果太維和部隊對烏克蘭好唔好，對世界和平好唔好，你去問佢。事實上今日你哋欠嘅就係呢一種嘅假設同佢問。咁當然啦，擁核國嘅問題咧，當然佢一定會守住嘅。有班同學咁，我哋要睇實際上噶嘛，佢真係唔肯啊嘛，小國邊肯啊？所以呢個咧係最終一樣，我覺得今場嚟講對正方嚟講最可惜，對反方嚟講係你哋立場上最大嘅危機，係今日冇俾對方挑戰過嘅。係咩咧？係你哋如果將對方呢個立場同邏輯推演到最底嘅話，你會發現他們今天是誰大誰惡誰正確，有擁核就是大晒，誰是最強的人家會不敢出聲，所以他這個邏輯到最終的話，你可以嘗試提出和推演你的講法之中，其實聯合國有什麼用呢？即是現在的俄羅斯俄烏戰爭，俄羅斯明天如果去入侵芬蘭，入侵這個挪威，今天在他的邏輯之中聯合國有沒有做到？是沒有，因為大家一樣是不敢，因為對方就會說俄羅斯擁核國，如果跟他衝突的話，隨時會演變成更進一步，不知三個家會變四個家會變五個家，會變東西陣營的衝突。於是在他的方案之中，在他的情況之中，聯合國 suppose 其實是盡量不要做任何事的。當然其實符合你的邏輯的，因為你都想說的，其實聯合國某程度上我是中立的話，就盡可能其實寧願有些小戰爭，不要演變成一個陣營和陣營利用聯合國的大戰。所以你問聯合國是否應該中立是問得很好的，他答了中立的話他都死了的，是問得很好。但是反過來說，你去問他就是他那種聯合國應該要保持絕對中立，有少少危機都不應該做，什麼都不應該做的話，推演下去整個聯合國是很廢下的，而這樣不應該是我們希望聯合國的情況來的。咁你就要放大同攻打，同不斷問佢，咁你有咩做到？例如俄烏戰爭，今日佢講咗好多嘢，到最終聯合國喺佢嘅講法之中，對俄烏戰爭有任何嘅貢獻嗎？係冇咯，係零咯，係頂多得佢都講到冇用嘅譴責咯。而呢個係你哋其實好想做嘢而去問佢嘅。咁你今日欠嘅就係一個信自己一套新方案，信聯合國應該要做多啲嘢嘅嗰一種嘅信心同推演。咁啊，欠缺嘅就係呢一樣嘢。咁俾大家意見係咁，咁交俾其他評判，唔該曬。咁現場咧有請香港大學粵語辯論隊前隊長鄧佩希先生接受評語。幫我坐喺度講啦，咁啊方便見到雙方嘅同學啦。咁誒頭先嗰啲評判都講咗好多，咁我嘗試講多三點我自己覺得誒喺呢場比賽有啲觀察啦。咁第一咧就係關於，即係取消了一些舊嘢之後，即係取消了個否決權之後的成效啦。咁其實我反而係覺得反方今日很刻意在轉線強調一件事，就是如果你取消完之後，但其實你冇乜實際嘅，因為我見你哋主辯又好啦，公辯又好啦，負辯都有嘗試提及，就是喂唔係喎，你如果最後都冇啲咩實際嘅行動，大家都驚佢哋嘅話，咁其實冇乜用。咁即係我係幾欣賞你哋嘗試用呢一樣嘢去，即係質疑對方，因為尤其是佢標準都有講好多關於成效嘅問題，要點樣和平。咁其實我幾欣賞呢點。咁但係我覺得正方咧，好似去到呢個地方嘅時候咧，就有啲怕咗對方冇去即係質疑佢，因為即係一嚟啦，好似頭先嗰位評判所講，咁其實如果你純粹因為驚佢而你唔去做任何嘢，咁他人佢入侵埋其他地方，咁都好危險啦。咁更加重要嘅就係、是、咁，其實即係佢冇，即係佢今日係咁問你啊嘛。咁最終會唔會停火？會唔會派軍隊？咁即係其實老實講，如果佢即係你都冇辦法 guarantee 佢一定停火，
咁但係如果你冇咗否決權，至少你係咪都仲可以做多啲嘢先？即係我覺得呢一點你起碼可以提出啲質疑嘅問題。咁當然啦，我相信反方如果對方問到，佢一定會死撐咁冇停火，咁即係冇用啦。咁都係打仗，咁點算好呢？咁但係我覺得至少呢一樣嘢可以令到你唔好俾佢喺呢方面即係攞得咁多分數，因為頭先佢一段不斷問，然後後面就不停攞啊，咁最終都係冇停火啊。咁所以我覺得喺成效上面，其實正方可以嘗試講，咁佢係咪起碼都可以做到啲嘢？咁同埋就係、是、我相信都可以試下揾啲資料、就是，就係佢哋以往有冇 plan 過任何一啲維和嘅行動啊，或者係其他嘅國家有冇嘗試組織一啲我哋聽落啦，即係因為我覺得有時咧就係、是、某啲佢哋嘅決策咧，你局外人睇可能覺得好好，但係其實對於實際嘅情況未必好，即係因為國際形勢，即係我覺得其實佢可以好複雜啦。咁但係會唔會有啲係評判嘅感覺，或者係其他人嘗試聽落，即係一啲維護人權嘅行動啊，或者維護唔好打仗嘅行動，其實佢哋嘗試做緊，正正係因為否決權，即係你可以唔，即係當然俄烏戰爭係一個你 challenge 嘅地方啦。咁但係佢可以唔係淨係得俄烏戰爭呢個例子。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喺例子上面，你哋可以嘗試挑戰，咁你就起碼有兩步嘅地方可以回應對方，就係、是、至少做到啲嘢，同埋會唔會以往其實都有啲例子話到俾大家知，正正係因為否決權阻止咗聯合國做更多嘅事情咧。咁咧第二咧就係關於嗰個退出嘅問題。咁咧就係、是今日反方咧好嘗試講即係佢有好多退出嘅原因啦。咁其實即係，但係我自己有諗嘅地方就係、是，即係除咗頭先你哋講嘅人權嘅嗰個問題之外，其實你哋會唔會都可以嘗試揾下聯合國同埋呢五個常任理事國之間嘅關係？即係實際上咧，佢哋拖欠軍費啊，或者係佢哋即係有啲佢哋本身應承咗嘅職責 fulfill 唔到係一回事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可能聯合國同呢五個常任理事國都有好多經濟上嘅內往、軍事上嘅內往。或者外交，更甚嘅係，如果你今日直接退出成個聯合國，即係佢哋嘅講法係咁樣，咁其實佢基本上係冇乜太多機會參與喺啲國際嘅事務，即係權力除咗我俾個否決權利係一種啦，我可以坐喺度同你傾，我有辦法同你拗，或者係即係或者國際上我談判啦、威脅你啦咁樣講，咁佢都係一種權力嚟嘅。咁會唔會呢啲嘅權力其實反而對常任理事國係好重要？所以其實我覺得當然我都欣賞雙方都各自有啲例子，就係呢邊有嘗試講佢真係退出咗嗰個世界旅遊組織啦，呢邊有嘗試講話嗰啲人權嘅嗰啲或者世衞話要走但係唔走啦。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兩邊都可以再諗深啲啦，特別係正方可以嘗試攞更多佢哋本身已經有嘅啲關係去問翻反方，佢係咪真係咁願意放棄曬呢啲嘢先？因為其實佢今日。即係今日反方嘅 support 呢一個嘢咧，其實我覺得主要係即係根據普京同埋特朗普兩句説話，同埋就係一個佢退出咗個世界旅遊組織 ，which 我唔知道其實佢嘅重要程度有幾多啦。即係我冇聽你個後場都冇再點樣演繹啊，對方都冇問啊，但係我諗世界旅遊組織其實會唔會真係退出咗都冇乜所謂嘅。即係例如可能佢今日講嘅係世界貿易組織講錢嘅，可能講軍事嘅，講我同你傾。整個國際的形勢點樣維持，那你跟我講旅遊組織，那是不是真的那麼有用呢？那這些時候我覺得政方可以嘗試想的地方，而你們不是沒有嘗試找這些，因為你們都有嘗試接觸過，例如他有些組織是真的說他出不退出的，那所以我覺得你可以再想想有些什麼對於那五個常理事國來自聯合國的援助是其實是重要的，那去論證或者是你至少去，即我覺得兩邊都是鬥質疑，但是我覺得你這樣比較之下，你們那邊聽到會比較合理一點，就是其實很重要的，其實他不是真的話手就走，那就會被反方即是這麼容易就用一個世界旅遊組織就過了。那最後一個呢就是關於壟斷聲音的這個問題，那其實我有兩個看法的。第一呢就是今日反方呢有很強調一點呢，就是那個盟友的關係是會令到整個討論很單一啦。但是其實同一 so-called 同一個，即例如可能你的政治主張都是資本主義才算啦，其實他們是不是有必然是會互相贊成對方？例如美國要打伊拉克的時候，就我剛才看了一下，法國都是不支持的嘛。
咁所以今日凡科嘗試講話唔係喎，你今日一冇咗否決權之後咧，全個世界都會圍住中國同俄羅斯打，佢可能係真。咁但係你哋都可以提出質疑，呢件事係咪真係真先？即係你同一個蘇科同一個陣營啦，都係叫西方國家啦。咁佢哋諗嘅嘢係咪必然一樣先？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你今日話佢必定會針對住中國同俄羅斯，其實可以唔合理嘅，即係可以都係你猜測啫嘛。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點正方其實係可以質疑啊，就係係唔係，同埋就係嗰個盟友係咪誇張到，即係我其實真係唔知道裏邊嘅局勢分布啦。咁係咪個盟友誇張到就係美國會可能攬即係安理會裏邊可能佢有十個人都係佢嘅朋友嚟嘅，所以永遠咧都係即係13-2咁樣圍住中國同俄羅斯嚟打咯。咁如果呢件事唔係嘅話，咁其實係咯，同埋就係安理會嘅成員係會轉噶嘛，理論上。係咪？咁可能有一日轉咗一個係即係唔過咧，即係當然啦，呢樣嘢未必咁適合喺場上面講。但我覺得正方喺思考一啲反駁嘅時候，可以思考埋啦。咁同樣就係反方，你都可以當然今日正方冇點出，咁但係實際上嗰個盟友嘅關係咪真係強到永遠都一定係13-2，永遠中國同俄羅斯都冇勢咧？同埋就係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哋前面有講到中國同俄羅斯好惡噶嘛，即係佢哋會隨時可能禁制射你哋核彈噶嘛。咁你覺得其他國家喺冇否決權嘅情況下，真係唔驚咧？即係如果你講到佢哋係咁惡嘅話，其實會唔會冇否決權嗰啲國家都會因為怕佢哋會發嘅氣，所以喺談判嘅時候都需要花費更多嘅心力咧？即係我係正方，我會咁樣諗啦，就係、是、你都講到佢咁惡啦，咁我傾嘅時候我都一定要格外小心㗎。如果我今日你即係我係咪都針對你哋，我係咪所有政策都係即係都係要去削弱你哋經濟實力、軍事實力嘅話，咁可能有一日你真係會發脾氣。即係當然啦，正方都需要用一個好啲嘅包裝去講嘅，因為如果唔係，你哋都會用翻你哋本身嘅講法，就係、是、啊咁，所以即係都會係會一面倒啦，只不過係佢驚定驚。咁但我覺得你哋可以思考埋，其實呢個角度係都存在咯。即係所以就我覺得你哋可以諗定，如果對方對你哋一啲，即係因為我覺得呢啲 prep 咗嘅反駁方式或者質問嘅方式咧，諗嘅時候咧會諗得好舒服嘅，即係因為好似答到。咁但係如果再諗深多層，人哋真係嘗試 challenge 其實係咪真係咁誇張或者係咁唔平均嘅話，你哋要點樣回應咧？咁另外同埋就係嗰、那個即係。政治傾向，即係嗰個議會中唔中立？因為我頭先聽到後面，我就喺度諗緊，就係即係你哋嘗試話投票咧會一面倒啦，咁就代表個聯合國好唔中立咁樣啦。咁但係首先我頭先都有諗就係，即係前一步就係、是、咁其實會唔會即係嗰個盟友嘅關係唔係真係咁誇張？即係投贊成票嘅未必永遠都係同一班人，或者係唔係同一班人永遠都係歧視一個立場。咁喺一個咁樣嘅前提底下。其實即係你有一個一面倒嘅投票結果，唔等於個議會係中立，即係可能真係咁啱大家都同意呢一件事咧。即係所以聯合國可能深刻都仲係中立，只不過係有人集，即係同埋你投票嘅時候，有一邊係多啲人支持，有一邊係少啲人支持，係好正常噶嘛。我唔會因為多啲人支持就代表住個聯合國係唔中立噶嘛。除非你論證到投票投贊成票或者支持同一類型嘅陣營嘅人，永遠都係一模一樣。咁你先嘗試去講佢係唔中立啦。咁當然正方都冇喺呢點度有啲嘅質疑，咁所以就不了了之。但係我覺得你哋都應該要諗下，就係呢件事，即係呢啲嘅反駁，即係佢再諗深多一步，係唔係真係咁有呢個嘅？即係係咪真係咁啱？或者係佢會唔會有啲嘢其實可以反駁到，而你哋需要再 further 解釋？當然我唔係話佢一定唔啱，但係你哋可以諗下，如果人哋咁樣 challenge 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回應？係啊，最後就係、是最後就唔關場，即係唔係好關場比賽事，純粹係即係呢個，我覺得呢個比賽咧係非常之有趣嘅，就係、是、因為即係頭先無論係即係公辯咧，你可以揀一個人嚟挑戰啦，又或者係自由辯論都每個人都要起身參與啦，咁就變咗咧，每一個辯論員咧都唔可以淨係即係跟一啲。你本身安排咗嘅任務啦，即係例如可能主辯，你可能覺得自己嘅任務就係要讀好份主辯稿啦，或者係你要寫好份主辯稿啦。咁後面嘅辯位可能就係 OK， 咁我就淨係負責打好我個辯位，我要打冧對面個辯位咁樣。
咁但係呢個比賽如果係有咁多唔同嘅 element 嘅時候咧，咁就意味住大家都要去試下發掘多啲自己喺辯論上面嘅一啲能力啊。咁所以我希即係呢度就祝福大家都加油啦喺呢個比賽度，係啊。国家
有啲唔同嘅勢力或者唔同嘅即係我哋話國家同人民同政府之間會唔會其實對於佢哋嘅利弊係有分別咧？可以去做深一步嘅探討咧？咁呢個我係期待可能雙方可以試下講嘅。咁而我哋咁再睇咧，就係可能係小國啦。咁小國咧對雙方究竟講咗啲乜嘢咧？咁正方就覺得咧，其實係可以保障小國嘅。咁反方咧，其實對於小國嗰、那個即係、你嗰個立場係乜嘢？即係對小國嚟講係利大啊定弊大咧？其實我會覺得唔係聽得特別清楚嘅。咁我諗呢度咧，其實反方都可以考慮一下，你會唔會有啲乜嘢嘅回應咧？咁跟住咧，再落一步咧，我哋就會睇下即係就大國，即係如果佢取消咗否決權之後，嗰個對佢會唔會留喺安理會咧，係會有個分歧出現嘅。咁咧正方就覺得咧，其實啲大國咧係會留低嘅。咁反方就覺得咧，即係佢有機會咧，佢就會走啦。咁就住呢兩個方向咧，去正方再進一步嘅推論就係留低之後咧，就係、大國會繼續拉攏一啲小眾，咁以致形成嗰個勢力都係平衡嘅。咁但係反方，你可唔可以就住呢個位去諗多一步咧？其實同頭先評判講有可能都好似嘅，就係、拉攏背後，你除咗係話啊咁大小國嘅利益就能夠可能。即係正方就覺得係可以保障咗佢哋利益，因為大國可能俾啲資源佢，或者係想佢投票俾自己。咁但係背後拉攏背後就可能會形成翻嗰個局，即係就係大國同細國之間可能結成一啲聯盟。呢啲聯盟背後會唔會演變咗好似上一次嘅世界大戰咁樣咧？即係結盟係咪就係一件好事？拉攏係咪就係一件好事咧？即係對方咁樣講，但你會唔會拆多佢一步？背後可能會演變做咗啲咩局面咧？係咪可能本身牽涉好少嘅國家嘅衝突，但係變成咗一個聯盟，或者變成咗一股勢力之後，個衝突係會更加大，或者個戰爭會更加嚴重咧？其實你呢步你都係可以再諗落去嘅。即係有時候我覺得咧，可能辯論比賽好多時候可能對方你講一樣嘢，佢做一個推論，你聽落去合理嘅。咁但係你可唔可以跳出即係頭先佢講嗰樣嘢，去諗下背後可能進一步會點樣，或者係？佢會唔會有啲弊處又會喺從中衍生咧？咁呢個可以諗下第一步。咁第二步咧就係、反方就講啦，話啊，其實啲大國咧有機會咧就會走嘅，然後咧可能會演變做核武。咁咧可能我哋聽即係核武嘅戰爭啦，咁聽落去又好似好負面喎呢件事，係咪？即係點究竟點樣拆咧？即係可能話世界演完嚟啦，又聽到核武，可能就會覺得驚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其實嗰個五常嘅國家。除了在這些國家有核武之外，其實是不是有其他都有核武呢？如果按照這個邏輯，你很怕你為了避免核武之間的戰爭，你是不是又給了核武的國家一個否決權呢？這個就是演變就好像剛才的評判所說，就是是不是真的誰大就誰惡呢？其實這一步呢，大家都是可以去想的，就是其實背後那個後果可能跟對方即是那個論點的推進可能可以演變到不一樣的後果，而這步呢，我覺得是大家可能你要嘗試多一些，就是在聽到一些的觀點，或者聽到一些的他們的論證，或者一些的論據的過程裡面呢，其實你會不會在當中可以跳出去再想多一步呢？那其實我想這裡其實這條片是有很多空間可以讓你做到這件事的。那這個就是即是我想大家有個藍圖去想的，即是一個方向可以想啦。咁跟住第二，即係去到最後，其實呢個就唔關藍圖事嘅。咁其實都係想大家去諗下背後啲原則嘅問題，即係譬如好似點解係一人一票，點解有啲大國可以有否決權？背後應該有啲原則喺度嘅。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可能平常生活裡面會覺得，班會投票應該一人一票係最公平嘅，因為背後可能牽涉住嗰個勢力，大家同學之間唔會因為。我少即係我冇即係有啲點解唔係班長有否決權？即係點解唔驚有呢啲問題發生？係對於係關係個問題個核心就係背後每個人個勢力可能好相似，或者係就算出嚟個結果我唔係好滿意，我唔會去動用武力去打我個同學。咁但係對於國際局勢嚟講，背後有好多好複雜嘅關係會產生咗，因為各國有利益、有軍事嘅實力、有經濟嘅實力。背後有太多的牽扯，咁就同日常我哋諗嗰個公唔公平嘅原則咧，可能係唔一樣嘅。咁可能呢啲位咧，我覺得大家咧係可以，即係可以喺可能例如可能你喺啲某啲位，你係可以做
你可以話俾評判聽，我哋抽絲剝繭或者理解一啲原則背後嘅問題之外咧，其實都係幫緊你去理解呢條辯題，或者係一個即係我諗可能除咗理解辯題之外，都係理解緊即係點解有咁即係世界上有咁多事背後有啲原則，點解啲原則唔係成日都啱嘅咧？咁我諗呢樣咧，可能對於大家日後咧係會更加有幫助咯。係啦，我個分享就到呢度。